系，欢迎大家嚟到今日嘅家国生活。咁啊，今日咧就系温哥华嘅时间。咁啊，所以咧就有我哋温哥华几个朋友啦，Norman 啦，今日咧又 Hason 都喺度，咁啊 Eric 当然喺度啦，咁同埋我 Albert 嘅。咁啊，今晚咧就我哋想讲两个题目。咁第一个题目咧就系当然对于我哋BC 省嘅省民咧就好值得兴奋嘅就系、是。我哋加拿大嘅女子队攞到金牌，咁啊，其中令到我攞金牌嘅有两个功臣咧，都系我哋 BC 省，咁所以咧就我哋喺 BC 省嘅人咧，啊特别兴奋，咁我趁住呢个机会咧，啊讲下奥运啦，同埋讲下奥运今年加拿大都有啲突破嘅，咁我哋大家倾下偈，啊讲下啲高兴啲嘅嘢，咁啊下半场咧，我哋就希望讲下咧，疫情开始。開始慢慢的改善咧，我哋好多公司都要啲員工咧係翻公司去做嘢嘅，咁咪帶嚟好多好有趣嘅問題，同埋咧亦都係好嚴肅嘅問題。咁我哋希望喺呢方面咧探討一下。咁咪先講奧運咁啊，Alex 啊，你有少少片俾我睇下喎，有條片係咁啊，大家睇下啦。There is one final chapter to be added to this Olympic Odyssey. The story will write itself, and historians will record a new champion in women's football. Canada and Sweden, make yourself comfortable, or as comfortable as you can. On the very edge of your seat, we are playing for gold. Aslani again, looking dangerous. The ball in the middle, the opening goal goes to the Swedes.It's Blackstenius who beats Labbe. And finally, the Swedish pressure pays off. And Stina Blackstenius puts Sweden in control with the opening goal of the gold medal game. Towards Sinclair. Sinclair goes down. Referee waves it away. Surely that's a penalty. Will VAR come back and have another look? Penalty for Canada. And just like the semi-final,Canadians will have a golden chance to tie up this gold medal game against the Swedes. Fleming from London, Ontario, to tie it up for Canada has done so. It's Fleming again. We're all square in the gold medal game. Fleming scores for Canada. They can't decide it in 90 minutes. They can't decide it in extra time.We are going to a penalty shootout in women's football. So, both teams have scored 2 from 5, and the shootout is going into extra time. Now it's sudden death. Chance here for Sweden. Anderson, right! Down to the left, saves another.Julia Grosso from Vancouver to win it for Canada! Canada game! 好啦，就播到呢度啊。当之精彩嘅 moment 啊，两次即系基本上系加拿大落后嘅，然之后追翻上去，甚至乎十二码嗰阵时都系输紧2-1，最尾先至打和。咁然之後跟住喺嗰個 sudden death 嗰度又贏咗咁樣，咁所以相當之興奮啦嚇。啊，咁啊呢場波咧，其實咧，如果大家有跟呢個加拿大女子隊咧，就係其實開始嘅時候咧，嗰個劇本咧就同上一次對瑞典喺世界盃對瑞典個劇情係一樣嘅嚇，又係咧就係先輸俾1-0，然後咧跟住咧就係有機會。攀平啊，67分鐘嘅時候，咁咪上一次咧就我哋射十二碼射唔到啊，今次咧就係將歷史改寫咧，就成即係十二碼咧俾加拿大嚟追平啊，咁呢個咧就當然咧就係令人好興奮啦。咁喺呢個射十二碼，當然個過程我諗大家都好緊張啊。咁咪最有興趣嘅當然就係個 BC 省，我哋 BC 省這個年輕的球員，他就是20歲的年輕球員 Grosso 就是
好冷靜啊嘛，即係就算個龍門擋到咧，都俾佢射入去嘅。咁喺呢個球員咧，當然咧就仲有好多前途啦，因為女子隊咧，我諗相信可以打到三十幾歲嘅，如果個狀態好啊，同埋佢即係冇傷患嘅話。咁係另外一個咧就係 BC 省代表 BC 省嘅就係呢個 Christine Sinclair 啊。咁啊，如果大家有跟女子隊嘅話咧，就知道咧 Christine Sinclair 咧就實實咧係唔係淨係加拿大喺國際嘅女子球壇裏邊咧就係即係一姐之一啊。咁佢入球最多。他入球的就是個紀錄咧，就係187球。無論男女，無論男女咧，都未係能夠達到佢187球喺一個國際比賽裏邊射187球咁耐。咁啊，聖克咧應該今年咧應該係最後一次噶啦，因為佢都有有個36歲嘅，38歲對唔住，38歲。咁啊，38歲。咁啊，下一屆咧就佢應該過40嘅話咧，佢即係。我想即係再打女子即係國家隊的機會咧，就當然會好微。咁啊，但係我哋 BC 省咧，其實如果對於多倫多嘅聽眾嚟講，可能未必知道咧，就係我哋佢喺即係 Burnaby 咧，即係加温哥華隔離嘅城市入邊咧，因為為咗佢對呢個女子足球貢獻咧，就係將一個社區中心咧係用佢嚟命名嘅。咁呢個係好少有嘅，即係佢都未退役咧。他仲係打緊波嘅時候咧，已經開始係即係用佢個名嚟紀念佢。咁啊，因為佢嘅貢獻咧，實在係好大嘅。咁所以今次佢能夠，我相信係臨別秋波嘅時候咧，佢可以代表加拿大攞金牌咧，就當然係一個好事。咁啊，我唔知道阿羅敏啊、Hason 你有冇睇啦，或者你哋聽睇到之後啊，有個觀感係點啊？同埋你或者都可以講下即係今次嗰、那個奧運即加拿大的表現和一般的感覺都有啊，都幾好啊，我覺得不錯啊，特別是嗰個足球嗰度啦，即係表現得很好啊，同埋大家都同意，譬如個天氣真的很熱啊嘛，咁後屘即係話咪改地方打係咪？咁咁依家打出嚟個結果都好啊，大家都 very good。阿希臣有冇睇啊？冇睇，但系攞到金牌都开心啊！其实以我所知，即系其实奥运呢样嘢系非常有意义，大家应该咧 focus 喺个运动度。但系咧唔知点解每四年一次咧，好多人咧就乜嘢都搞到政治化。咁同埋喺嗰个政府个层面咧，其实对运动员咧，其实真系应该多啲 support， 因为仍然有好多令到人哋心碎嘅 news 啦，即系唔系加拿大，可能其他啲比较冇咁富裕国家就话，哇，穷到可能裤都穿埋窿嘅，好多运动员真系死挨去搏，希望就攞到金牌，咁啊可以所谓出人头地咁样，即系其实运动呢样嘢。同埋運動員呢個嘅生命咧，其實好短暫嘅。同埋佢哋係真係成功嘅機會率真係好低，可能爭0.01秒，係咪？就係金牌同銀牌之差。咁所以同埋加上而家疫情啦，咁如果譬如褪咗一年，咁如果佢嗰個運動嘅職業生涯咧老咗一年咧，咁可能嗰個氣又冇咁好啦，個年好多嘢亦都係對佢哋好大嘅挑戰，同埋好大嘅壓力。咁所以如果個世界多啲 harmony 咧，多啲愛心咧，各方面咧會比較好啲，對運動員都公平啲。即係應該 focus 喺佢哋嘅表現，喺個 sports 嗰度。咁啊，其實依樣係一個好正面一個公平競賽嚟噶嘛。即係唔好有時新聞就太過 focus 喺啲好政治化，又話你代表邊個國家又成啊咁。即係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咁樣咯。我就覺得今年咧都好多感人嘅故事嘅，譬如即係喺報道入邊，譬如我舉一個例啊，即係一個代表美國跳水嘅運動員咧，佢係來自呢個柬埔寨嘅，咁但係咧就佢咧就2歲嘅時候咧就係俾佢一個即係同性戀嘅男人咧係收養，咁呢個同性戀嘅男人咧，當然佢有好多人話：喂，你一個寡佬嚇，你點樣可以養，即係可以養做爸爸咧？咁咧，但係佢咧就堅持咧，即係自己去做呢樣嘢。咁佢就去到柬埔寨，因為柬埔寨當時啱啱戰後，咁啊好多孤兒，咁啊佢係收養一個孤兒，咁啊養咗呢個孤兒啊，當然佢係盡曬佢自己嘅心力
去培養呢個細路啊，令到佢咧即係即係今次有機會咧去參加呢、這個啊呢、這個奧運呢個咁嘅運動。咁呢個成就當然就係代表咗呢個父親嘅一個獨單親啦，當然佢係單親，係單親嘅心血啦。咁另外一面咧就係佢呢個父親亦都帶過呢個細路仔翻去柬埔寨。咁所以咧呢個細路仔咧同柬埔寨咧嘅人民咧都有一個建立一個即係感情上嘅聯繫。咁所以佢事實上佢自己咧就即係同我哋講就話，今次佢代表啊去參加奧運咧，除咗代表美國之外咧。亦都代表柬埔寨，咁呢啲咁嘅即系听嘅落嚟咧，即系可以令到人即系好感人嘅一个故事，即系唔系净系话唔系净系运动咁简单，即系好多系表现到人类一啲比较好嘅一面吓，一个光辉嘅一面，即系话加拿大，我哋上一个礼拜我哋讲加拿大嗰个游泳个麦基文尼奥吓。呢、這個故事係差唔多一樣，咁你就可以知道咧，即係呢個世界都好多好人嘅，啊，好多人咧真係係好，佢哋做嘅事咧係真係好令人感動嘅。咁所以我覺得有呢個奧運呢個咁嘅運動咧，就會帶出嚟呢啲咁嘅感人嘅故事。咁啊，係啊，頭先你講緊柬埔寨，我都有少少親切感，我都去過兩個禮拜。我就唔係好spend 好多時間 follow 奧運，但係我覺得今次奧運有好多感人嘅事情，亦都有好多嘢咧，我哋係唔應該專注。有咩唔應該專注咧？就係譬如將個 focus 放咗唔係喺運動度，放咗咩嘢都政治化，係咪？又話邊個國家同邊個國家，即係其實應該君子之爭喺競技場一個公平嘅競賽。係應該係尊重啲運動員，唔好增加佢哋嘅精神同心理嘅壓力。咁同埋運動員呢一樣嘢咧，有幾樣嘢帶出咧，係有啲國家可能佢冇錢 support， 甚至乎啲富裕國家其實佢唔係俾運動員好多嘅支持嘅。咁其實如果做到嘅，其實應該支持佢多少少咯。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因為佢哋嗰個職業生涯咧，同大部分好多行業都好唔同啊。我哋由細到大，可能小學、中學、大學好多嘢，我哋好多所謂嘅 life skill 咧，我哋識嘅。咁運動員啊、球星啊，佢哋咧其實有啲嘢我哋值得關注嘅，就係佢退役之後咧嗰種心靈嘅空虛咯，有啲會酗酒吸毒啊，甚至乎佢哋啲經理人會叫佢話投資只股票啦，實賺嘅，但係可能呃曬佢啲錢啊，點樣 manage 個 finance 啊？其實好多其他嘅知識咧，佢哋係好欠缺，因為佢哋要好專注咁樣去係做佢哋做嗰種運動，所以變咗佢哋退役嘅時候可能30歲。但是可能很多其他东西完全不懂的。那其实社会上或者社区的层面应该对他们有一些的支持，是不是？那还有说刚才我们讲到那个政府的 funding 的 support， 这些都是很重要的。即如果有些运动员真的赢了金牌才有得开饭，其实真的很伤感的这件事来的。那你们觉得怎样呢？即我就觉得即当然这个是一个政府的 funding 咧，就是一個問題。加拿大咧就自從2000年中嚇，我哋東澳係温哥華東澳之前咧，我哋加拿大有一個叫做有個 podium 啊 ，on the podium 呢個 program 咧，咁誒對啲即係比較尖端嘅運動員嗰個 funding 係比較好之外咧，其他都仲係即係好多問題。咁啊，當然即係一個國家的資源是不是會是放在這個運動的身上呢？當然有很多爭拗了，不是每個人都覺得運動是一個最重要的一環。我自己個人當然覺得，一個如果健康 的國家的社會，國民身體健康呢，這個國家當然第一它會競爭力大，第二它要花在保健這個費用呢可能會減少一點。當然就是說推廣全民運動呢事實上是一個重點來的。加拿大都試圖去做的，比如我們以前加拿大有一個叫 participation， 不知道大家有沒有聽過，就是希望有全民運動這些這問題。我想回應翻啊，頭先啊希臣講咧，即係我哋今次呢個奧運其實都好多感人嘅故事嘅，譬如這個加拿大嘅游泳健將攞到金牌嗰、那個啊銀牌嗰、那個，同埋咧有美國亦都有一個咧係跳水嘅，佢係即係佢爸爸去
簡蒲就係收養，由細栽培到佢大，單親，因為佢爸爸係同性戀嘅，佢單親咁樣去培養佢成為一個即係世界級嘅運動員啦。咁呢啲故事都係好令人感，即係好令人感動啊！即係我諗好多時候大家都忘記咗奧運初呢個個初心係乜嘢。咁其中有一個最重要嘅咧，就係即係希望藉住奧運咧，係用和平嚟競爭啦，同埋咧係表揚我哋人類即係好嘅一面。咁係好多時候奧運嘅感人嘅故事，包括加拿大女子球個女子隊啊足球隊佢入邊啊唔同嘅球員嘅故事咧，都可以令人好感人。咁啊 ，Alex 同埋 Norman 有冇補充喺呢方面啊？或者我哋可以再講。都好似上個禮拜我哋都講過啦，咁重複都係講翻咧，就係嗰個其實我哋加拿大咧政府咧係應該係俾多啲tax credit 咧，俾啲家庭咧佢哋培養啲細路仔咧係一個課外活動嘅。咁因為我哋依度咧又冇乜功課啦，放咗學之後，咁其實好多細路仔咧佢想培養嘅話咧，個費用咧都係非常之昂貴嘅。譬如舉例啊。这个是溜冰咁样啦，溜冰嚟讲咧，到你玩到咁上下咧，你又要系 private lesson 咧，系非常之多钱嘅。咁即系除咗时间之外咧，金钱方面都有一个好大问题。咁如果政府方面咧，应该系有呢方面咧系多啲支持咧，咁就能够可以发掘咧多啲嘅系 potential， 去参加呢一个嘅，即系更高一层去参加世界嘅赛事咁样咯。咁因为我哋都系 focus 喺一个业余啊嘛，咁。我哋嘅地方嚟講，就唔係好似啲國家咁由細細個咁樣，咁一路培養你咁樣。咁我哋呢個咧係比較係自然啲嘅做法。咁但係自然得嚟咧，咁啲家庭都要係佢有咁嘅財力咧，先能夠係可以培育一到一啲嘅人出嚟啦。咁同埋令到一啲教練嚟講，佢亦都係好多時係啲奧運嘅選手啦。咁變咗佢哋都有個收入亦都好啲咁樣咯。啊，因為個問題就係咧。做呢個行業嚟講咧，係好難去揾食嘅。咁點解嚟講咧，係同埋嗰個因為體力嘅問題咧，到咗年紀大咗嘅話咧，佢嘅收入嘅能力咧就會下降。咁所以咧喺依方面嚟講咧，係國家嚟講係需要係做多啲依一方面係支持依一個嘅體育係有啲人可能係作為一個職業咁樣。頭先 Norman 講得好，因為我突然間諗起我有個 client 咧，佢係配合個女咧做溜冰，花式溜冰好靚嘅跳得。不是只是 tax credit， 每個禮拜要看物理治療師半個鐘掂一掂嘅腳又$150，對於很多中產家庭都是一個負擔。所以如果政府多啲 support 咧，就唔係就係得個講字，唔好即係所謂輸打贏要啊！哇，睇世界盃、睇奧運嘅時候攞到金牌啊，拍手掌，但係又唔想 pay the bill， 所以其實真係應該 promote sports 啊或者 healthy 嘅 lifestyle， 對於個國家嘅醫療嗰個成本都降低啦。啲小朋友去運動 focus 就好過去做其他啲唔好嘅活動啊嘛，所以係都係正面嘅呢樣嘢。因為我哋成日見到啲國家啲領袖咧，成日攞嚟抽水，人哋贏咗之後，但係唔想 pay 。所以查實我哋頭先冇講到就係個女子隊訪問贏咗之後訪問 Christine Sinclair， 咁佢自己都冇講話，即係當然亦都冇講到佢自己個即係嘅戰績啊各方面。咁但係佢查實最後個即係臨別秋波就係一個寄語，就希望政府多支持，多啲人加拿大嘅國民多啲支持，即係可以令到更多。嘅人咧可以去參加呢個活動，咁咪可以有女子嘅職業球隊啊，令到呢個女子足球咧喺加拿大生根嘅，咁即係同我哋頭先所講嘅咧就係一致噶，咁即係大家都希望咧，即係希望藉住呢個奧運嘅呢個機會咧，係即係將呢啲運動嘅喺我哋社會裏邊嘅角色咧，係將佢提高。即要做到咧，你係做職業嘅運動員咧，係真係揾到食，同埋可以咧係都係一個唔錯嘅收入，咁你先能夠養得起，同埋鼓勵到啲人去，同埋啲家長係肯去培育啲小朋友。咁睇波嘅人好少啊 ，soccer 睇波真係太少，真係好睇少。咁其實呢個咧就係你講得啱啊！你譬如你睇下以前細，即係以前我呢幾年可能大家冇咁大注意。以前即係冷戰時期，所謂嗰啲共產國家、蘇聯啊、東歐國家啊，甚至中國啊咁，
佢哋嘅運動員咧，冚唪唥都係職業嘅。咁佢哋個地社會地位同埋佢嘅經濟地位咧，都係好高噶，即係相對嚟講啊。如果佢哋能夠係到世界級嘅話咧，佢哋就會有好穩定嘅一個收入同埋個社會地位。但係對唔住啊，頭先Eric，我截咗呢個。冇。其實即係相對嚟講，即係我就係想補充話，即係 Christine Sinclair 其實一個係。我覺得是幾偉大的 soccer player 嚟嘅，佢即係打咗咁多年，係咪？五屆奧運，四屆世界盃，咁啊攞過兩次銅牌，咁啊終於今次咧就攞到個金牌，兩次銅牌都係奧運，係咪？咁所以即係其實即係佢每一次見到佢打波，真係好努力嘅，好多時即係搶球都係佢啊！成日都係佢即係想 turn around 嗰個賽事，咁啊，即係呢個即係已經我睇見無數，即係我記得嘅畫面就係佢點樣力挽狂瀾。咁所以其實即係你哋 Burnaby 嗰度俾咗個 Hall of Fame 啊，同埋命名呢個 Community Centre， 其實呢個實至名歸嘅嚇。咁即係我哋可能咧就即係。希望即係女子足球有更輝煌嘅業績啦，但係即係其實即係阿Sinclair已係一個 landmark， 係一個 milestone 嚟噶。咁其實阿 Albert 仲有啲時間，其實我哋今次奧運加拿大係咪做咗好幾個突破啊？係咪啊？我諗有幾樣嘢我想講，有兩樣我想特別講啊。第一樣嘢就係如果大家有留意過呢一週嘅消息咧，就有幾個好都幾重要嘅消息嘅。第一咧就係、是、當然就係、是、我哋攞到男子係攞到呢個十項全能嘅金牌啦。咁啊呢個除咗攞金牌之外咧，那個得獎者咧甚至係攞到呢個奧運呢個紀錄嘅。咁呢個第一啦。咁啊5000公尺嘅銀牌咧。亦都係我哋加拿大可以攞到，咁咪200米，當然就係話200公尺係啦嚇，同埋800米嘅接力，咁啊當然呢啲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成就，因為呢啲咧都係比較重點嘅運動嘅節目啦。如果能夠在呢方面有表現的話，呢個係好特別嘅，因為呢啲都係好大競爭性嘅。譬如比較強嘅國家，譬如美國啊、蘇聯啊、英國啊、法國啊，都係有好強嘅實力喺呢類嘅。咁如果講係田徑方面咧，譬如 Jamaica 啊，都係好強嘅隊伍嚟嘅。咁我哋加拿大能喺呢方面都攞翻一啲金牌翻一啲獎牌翻嚟，我覺得係好特，即係應該係表現得好唔錯。但是我覺得最令我感動的就是你發覺呢攞翻金牌的人都不是喺加拿大出生的很多，因為從佢個名字同佢個面孔啊，同埋佢出身，你知道都係好多都係移民過嚟，即係話移民嚟到加拿大。咁我覺得呢個係令我感動嘅，話加拿大個表演咧都係係我因為我哋多元文化，我哋一個作為一個移民國家。有不同的族裔咧，佢哋都係作出喺呢方面嘅一個貢獻。咁呢個係我哋加拿大國家一個特色啦。咁我希望大家能夠睇到之後，即係令到我哋大家知道話呢個國家係多元文化國家，每個族裔都對我哋有貢獻。咁其實今次田徑咧，今年尤其是男子田徑咧，似乎美國同埋 Jamaica 冇曬影。咁短跑，意大利反而犀利，意大利即係4×100又攞冠軍，咁然之後100短跑又攞冠軍，意大利突然間咁犀利，我真係唔知喎，就同埋即係100m 係破曬世界紀錄嘅喎。咁但係但係 Jamaica 都 OK 㗎 ，Jamaica 都有啲，譬如佢110高欄啊包辦。所以都係所以呢個競爭力好大嘅，即係話，因為即係勝與負之間咧，係相差係可能係0.01秒或者0.05秒啊，那個競爭力係相當高嘅。咁所以即係話，如果加拿大有表現都唔錯，仲有一個400跨欄，400m 嘅跨欄
佢跨欄嘅時間仲快過四百米，記唔記得嗰段新聞啊？係啊係啊，冇錯。哇！離曬譜嘅四百跨欄係仲快過你就咁短跑四百 meter 咁樣樣。所以今年其實創造咗好多特別嘅嘢，唔知點解係咪因為 pandemic 個個即係努力咁嚇，即係嚇走去做 exercise 做訓練嚇。咁所以今年其實如果睇奧運咧，如果你係一個比較平常心去睇啊，誒其實今年都幾好睇嘅，即係好多因為好多唔係淨係運動嘅故事，亦都有好多係個人嘅故事，好感人嘅故事，亦都喺就算係運動嘅方面嚟講咧，亦都好多突破嚇，即係無論係國家某啲國家喺某啲運動嘅突破，或者某啲個人喺呢個運動上面嘅突破。系咯，都系好咩，好值得我哋即系好有睇头嘅吓。嗱，好似中国跳水嗰个十个 meter 系嘛，十四岁嗰个高台跳水嗰个吓，啱啱够整。我一睇佢跳几跳，真系无话可说，真系 perfect 系嘛。啊，第三次参加国际比赛就有咁嘅表现咧。嗱，即系你即我想即大家都知道，而家開今次有一個美國嗰個體操嗰個女士啊，即係金牌爭金牌嘅時候要退出，因為 Sunny Lee 係咪啊？啊，唔係呢個黑人嘅啊，因為而家傳出嚟就係因為佢個有個親戚突然間去世咁啊，影響個心靈，咁佢要去退出啦。咁但係可以表揚一樣嘢就話咧。心理係壓力係好大嘅，係嘛？咁所以即係話，如果喺個咁大嘅心理壓力裏邊，能夠有咁好嘅表現咧，呢個真係絕對難得。咁所以你頭先講嗰個中國呢個十四歲嘅，佢能夠咁冷靜，即係咁大壓力之下，佢可以咁嘅表現。同埋加拿大呢個20歲42碼嚇，即係嗱呢。大家如果唔知記唔記得啊，即係歐洲杯英國42碼，連續幾球都唔入，即係個壓力大，係嘛？壓力係相當大。咁但係即係面對咁大嘅壓力，即係佢有嗰個表現咧，呢個就係即係一個好 interesting 嘅故事咯。啊，其實嗰啲心理質素，即係有時即係冇辦法，一定係鍛鍊出嚟嘅啲嘢。即係好多時即係我覺得加拿大人咧，尤其是即係我哋嘅 education 咧，唔會話俾啲即係嗰啲小朋友好大壓力，即係唔係好似即係喺亞洲啲國家精英仔讀書又好辛苦嘅，佢哋 enjoy 曉得即係用個即係個思想工作做得好好，咁所以相對嚟講，即係我覺得即係加拿大呢邊啲 education 咧就訓練到啲細路係比較 resilience 啲，咁呢個 part and parcel 可能即係個 part of 個 grow up 咁樣啊，咁用個平常心，咁但係始終 individual 臨場咧都可能有啲誤差，咁啊啱啱 Julia Grosso 咧就即係比較冷靜嚇 ，right place at the right time， 咁啊做咗 hero， 咁啊即係覺得係一件幾好嘅事啊。咁其實加下啲時間都差唔多，係咪啊？咁我哋係啊，咁或者我哋轉一轉休息一陣，翻嚟我哋轉一個話題，我哋講下疫情之後翻工嘅故事。OK， 好，轉頭翻嚟，轉頭翻嚟。係，歡迎大家翻嚟家國生活。咁啊，今晚係温哥華時間，咁所以在座咧亦都有 Norman。Hason 同埋 Alex 嘅，咁係我哋上半場咧就講咗奧運啦，咁當然奧運好多好有趣嘅故事。咁啊下半場咧，我哋講啲實際啲嘅問題，就係翻工嘅問題。咁啊大家知道咧，就疫情開始改善嘅時候咧，好多公司都開始計劃咧係。要啲員工咧就翻工啊，翻工之後翻翻去即係個辦公室，好似疫情開始之前一樣就照翻工。咁咪當然啦，呢個咧就一個有趣嘅問題，就係話咧，你而家過去嗰18個月，好多員工係習慣咗喺屋企做啊，唔需要翻工。咁突然間要佢翻工，咁佢哋嘅反應係點咧？咁有啲人就話：，可能佢已經。換了18個月，幾希望回去，見一下同事，打牙膠，
一起工作啊，嗰、那個即係保持維繫住公司嘅文化咁。有啲人就話唔係喎，發覺嗰日翻工好多好多好處啊，唔使翻工嘅話咧，喺屋企做咧好多好處。咁咪大家個反應點咧？咁我哋上陣同埋個影響會係點咧？如果開始公司係俾啲人唔需要翻工喺屋企做嘅話，咁長遠嚟講對我哋。你的日常的生活的影響是怎樣，對我們的經濟會影響是怎樣，這個問題是值得我們想一下。我們講之前，或者我想我和 Alex 有一些有少少資訊跟大家分享一下的，我先分享一下我收集到的。這個就是 Angus Street Institute 的最近在7月份做的一個調查研究，就是問人，就是 Work from Home 的挑戰啊，關於即係佢個喺屋企做嘢嘅時候個 productivity level 啊，即係有冇成效啊，同埋咧佢哋準唔準備翻工咧？啊，翻工之後佢哋會點咧？咁咁啊，做咗一連串嘅問卷，咁啊得出嘅結果咧就公佈出嚟嘅。咁啊，第一個最引人注視嘅就係呢個表啦。呢個表咧就係話咧，如果你嗰、那個你個僱主要求你翻工 full time 啊，即係你翻去你原來的工作地點全職咁翻去啊，你會點做咧？咁啊，咁啊，呢個調查咧，大概咧就係有395個嘅 respondent 嘅啊，咁啊睇下咯嚇，39% 嘅人咧，即係差唔多40%嘅人咧，就話冇問題啊，咪照公司我做乜咪做乜咯咁，但係咧。即係有60%嘅人就唔係咯，咁呢60%人裏邊咧，差唔多咧，有1/4咧就話，翻工翻住先，但係咧將來會唔會走咧，我未知啊，都係可能有考慮會走。有20%嘅人，有20%嘅人咧，之後咧每5個有1個咧就話，我即刻要辭職，唔劈怕唔做啊。咁有17% 就唔知，咁即係話咧。你睇翻呢個 number， 即係話唔夠一半嘅員工咧，就肯定會即係冇問題翻去。有60%嘅員工咧就開始動搖啦，即係對傳統嘅呢個工作環境咧就開始有動搖啦。甚至咧有成20%嘅人咧就話：喂，我冇得食回頭草啊！要我翻工嘅話，我情願唔做，去揾個另一份工。啊，咁呢個咧當然係一個好有興趣嘅嘢啦。咁咁啊，當然有其他嘅資訊，但我想帶翻一個最好緊要嘅資訊咧，就係話啦，呢啲咁嘅問題咧，同年紀咧有好大關係嘅。咁啊，其中一個問題咧就話，如果你諗下，你喺屋企做嘢，有咩嘢係令到你覺得係可以即係提供我俾你關於你即係喺屋企做嘢嘅經驗嘅咧咁。咁咧就咁啊有幾個問題嘅，一個問題就關於即係 work productivity， 即係你工作效率嘅問題啦。第二咧就係你個心理健康嘅問題啦，同埋你個第三咧就係你個社區生活嘅問題，社交生活嘅問題。咁你睇到喎，18-24歲咧，有成104嘅 respondent 就話：，哇，唔得啊！50% 人話好 awful， 即係咩啊？即係直成係好壞。受唔住啊！59% 呢班人59% 覺得咧，哇！佢個心理健康係好差，向屋企做嘢咧係唔掂。咁但係嗱，除咗18-24呢個 group 之外咧，過咗25歲之後咧，呢個 percentage 咧，即係話覺得有挑戰性或者覺得呢個經驗係好唔好嘅咧，呢個比例咧就跌啦，由50跌到25啊！如果你65歲就得25% 嘅人咧覺得喺屋企做嘢係有挑戰性，即係話有75% 覺得係冇挑戰性嘅，覺得係完全冇問題。咁係59% 係18-24啊，50% 覺得即係心理健康啦。但你睇65歲得唔夠20%嘅人咧，覺得有心理健康嘅問題，即係話咧，如果你心智成熟嘅話咧，自己喺屋企做一啲問題都冇。咁所以咧，呢啲咧就係話咧，一開咗呢個先河，俾人喺屋企做嘢咧，就啲人即係試過之後咧，
就覺得好難再翻翻去以前啊，即係佢因為個經歷嘅方面啊，同埋咧佢要啊佢個效率方面咧，佢唔會再希望再翻翻去以前。咁咪嗱呢個就作為我哋嘅前提啦。咁你覺得你大家睇咗呢個咁嘅咁呢兩個統計數字，你自己有咩感覺咧嚇？即係嗱，你好多都係仲係喺屋企做嘅係咪？我覺得 Norman 你仲有一部分時喺屋企做 ，Hason 你大部分時喺屋企做，我有大部分時喺屋企做。啊，你哋睇住咗呢個數字覺得點咧？我覺得咧睇到裏邊啊，睇得出咧就係咧，如果年紀細啲嗰啲咧，可能佢係一個公司的 entry level 嗰個打工嘅，咁未必去到 management 啊、middle management 或者 senior management 嗰邊，咁咧個睇法係好唔同嘅。咁如果喺 management 嘅睇法嚟講咧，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佢佢係即係佢信唔信個員工啦，咁同埋咧佢點樣可以係監察到佢做嘅嘢啦，咁依方面咧係會影響到佢依一方面嗰個嘅回答咯。咁我諗嚟講咧，譬如一啲嘅小生意嚟講咧。我想他们呢多数都是会想员工呢都是回去公司。那而这个是政府的工作呢也都是呢他们会想员工是回去公司的。那变成带一些新的譬如跟科技有关的公司来讲呢，那他们就没什么所谓了。那他们来讲呢，他们不嬲啲嘢都是全部 online 的。那所以来讲，我想是一些新兴的行业来讲呢就会比较是会接受同埋会是容许啲員工咧喺屋企裏邊工作啦，或者啲比較偏門啲嘅行業嚟講咧，佢唔係咁容易揾到 staff 嘅公司嚟講咧，咁佢哋就會係絕對係俾啲員工咧係喺遠嘅地方工作，因為如果佢根本係揾唔到人嚇，咁所以我諗係要睇每一個行業啊。咁但係點解年青人即係18到25歲呢個年紀呢個年紀層嘅員工，點解佢對？这个在家做事的适应这么大，有这么大 的问题呢，就是觉得他有成50%的人觉得在家工作有挑战性，那个感觉是好不好，有心理健康的问题。因为应该他们好对，第一他们应该好觉得自由是好的，第二他觉得在用科技是没问题的。为什么他有这种感觉呢？ Lisa 有没有看法呢？咁啊，好難講嘅。不過我估嘅話咧，就可能係佢哋未必係自己獨立喺自己嘅自己擁有嘅物業佢住啦，可能係仲住喺屋企度啦。咁所以我諗係有啲分別咯。OK， 呢個環境即係你覺得係環境係一個問題。係啊，係啊。啊，呢個當然係啦。呢個我呢個我同意啊。呢個因為你自己冇個好嘅工作環境咧，你喺屋企冇工作環境個。一路做嘢，一路俾媽媽、爸爸喺度騷擾嘅話，不如翻屋企，翻公司度做好啲。醫生點睇啊？陣間車去飲茶，陣間車去睇醫生。係啊，冇錯。醫生點睇？咁啊 ，extension to Norman 講啦，我諗年青人嗰個情況，即係當然咧同爸爸媽媽住呢個其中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可能佢哋嗰個 skill set 啊，即係未夠咧，可以獨立做嘢，所以好多時候唔明。可能你走去經理訪問的問題，可能真的擰轉面問多問題，但係而家可能要儲埋曬打電話，好像又怪怪地咁樣。但如果年紀大的人咧，一定 know what they doing， 所以咧好多時候咧在家工作都 OK。其實在家工作 work from home 呢樣嘢咧，可以分開很多個variables， 可以分開年齡層啦。頭先我哋分咗年齡層啦，可以分開文化喎。可以分開西人公司的文化或者唐人即東方社會的文化，同埋可以分你有冇 BB 有冇細路，究竟是single 嘅 couple 冇小朋友啊，定係有小朋友？你有小朋友可能佢寧願翻工，因為咧細路喺度嘈，咁你點做嘢咧？但係有啲人又 prefer， 有啲在職嘅媽媽又 prefer 睇住啲細路，然後又做少少，所以好 depends。但係我自己覺得個疫情帶俾我哋啟示咧，就係加速咗個新世界嘅發展嗰個變化。點樣講咧？就係其實學校咧嗰個嘅 training 咧係一個好舊好舊嘅系統嚟嘅，即係我哋50個學生坐埋舉手問問題嚇，一齊學同一樣嘢。其實自工業革命之後有個 standardized 嘅 working hour 同一個上堂嘅時間，咁就 train 啲人咧係 meant to be 咧係一個全面嘅控制，唔係 train 啲
啲企業家出嚟嘅，係 train 啲 workers 或者 professional 中產出嚟嘅。咁而依一個所謂朝九晚五一至五啊加班咧，就翻到好夜，甚至乎禮拜六日都要翻工。所謂嗰種甚至乎誇張少少講，有啲似 slavery 嗰種嘅 working hours 咧，已經係被所有大部分嘅年輕人九十後、零千禧後咧所 challenge 嘅，因為佢哋長大嘅環境咧，全部都係講緊smartphone 啦、平板電腦啊。social media、Instagram 啊、Facebook 啊，咁而依個世界其實係有少少係虛幻嘅，成日去旅行，成日影到啲相好靚 po 上網。你 Ida 咧係你屋企好有錢，或者係你好年輕嘅企業家，否則咧根本冇可能 afford 到啲咁 luxury 嘅 lifestyle， 所謂好 free 嘅 lifestyle。但係而家因為嗰個資訊發達咗，所以好多 office 嘅工咧。嘅人會做到咁上，覺得哇，我做到咁辛苦，可能做十年到都未坐到經理個位。咁反而咧，有啲人會睇好佢啲同學仔，原來可以去quit 咗份工去印尼啊，去泰國住然後就同一啲所謂做科網嘅人，或者做上網啊，做網紅啊，或者上網賣嘢 ，affiliate marketing 啊 ，digital marketing 啊 ，SEO， 好多依啲服務其實上網有好多平台咧，係一個革命性嘅挑戰一個傳統嘅企業，所以其實佢哋係對於一啲比較傳統方面嘅生意模式咧係不認同嘅，甚至乎有少少係譬如我哋細個出嚟做嘢啦，即係我都唔係年紀好大出嚟做嘢啦，有少少係怕老闆啊。逆來順受啊，或者教你多啲嘅老闆啊，著比較專師重道啲嘅。反而而家九十後同零零後啦，冇咗依一套啊，佢哋要講 freedom 嘅。咁當然頭先嗰個 study 係 very good， 但係咧亦都有好多係睇下佢個 industry。如果講個唔同嘅行業啦，譬如牙醫啊、美容啊、髮型師，依啲係唔可以 work from home 嘅。咁其實係可以 work from home 嘅，其實都係所謂講嘅辦公室嘅工作。有啲嘢咧係唔可以全部都 scan 曬或者 archive 所謂 PDF 嘅 document 上網啦。咁所以嗰啲就冇一個 option。但係我相信嚟緊呢一樣嘢都會係一個新嘅 trend， 而好多公司會 offer 一個譬如 hybrid 嘅 model 啦。咁 instead of 譬如一萬尺嘅辦公室嘅租金。我俾五千尺就得啦，咁可能咧我就翻135，咁啊多謝 Albert 咧翻246，咁我哋 share 嗰個座位，咁就反而咁樣咧，好多公司咧反而有嗰個 incentive 去慳啲嗰個 fixed cost， 我哋叫固定成本，咁所以係我相信好多公司會有個 hybrid 嘅選擇權，亦都影響埋地產嘅價格。咁所以嗰、那個科技咧，其實影響好多嘢，影響埋個地產，唔使所有人逼曬喺 downtown， 可能往東移，係咪？咁亦都係有好多挑戰嘅，我相信，因為揾人做嘢可能變咗世界性喎，可能而家有好多工咧，上網一個 job 邊個 bid 咧，可能轉去東南亞有啲 repetitive 嘅 work 咧，喺北美洲可能冇咁多職位俾你做，可能就變咗去東南亞去做呢一樣嘢，甚至乎係。我哋北美洲嘅朋友瞓緊覺嘅時候咧，亞洲開始工作緊，係有個24小時嘅工作，可能Alex做電腦會識熟悉依方面嘅嘢。Albert 啊，咁work from home 樣係 very very interesting。Albert 啊，其實即係 work from home 咧，我睇咗另外一個 survey 咧，佢有少少嘅唔同嘅睇法嘅佢。啊，你同我。即係我都啱啱想講嘅話，譬如頭先講咧，就係阿希神講，即係所謂個人嗰個文化背景啊。咁或者我哋都用公司嗰個公司文化嘅觀點嚟睇睇啊。咁你呢個就係你嗰個嗱公司文化背景嗰個咧，就即係我會 share 啦。咁就其實咧就即係我家下見到你畫面見到嘅咧，就另外一個係即係 millennial 嘅 millennial 咧嗰個 age group 就比較大啲，咁就即係唔係即係 Angus Street 嗰個 age group 咁細。咁佢講緊咧話佢訪問過2000个人，咁但係90% 咧其實唔想 return to the office full time 嘅。咁所以其實即係可能有少少出入咁樣，but then即係我諗即係。即係我哋可以攞出嚟討論嘅。至於點解嗰啲後生即係power from home， 我諗正話都講過，可能屋企即係亦都係可能相對嚟講有好多屋企人啊、諸如此類啊，或者甚至乎可能誘惑太多啦，因為可能屋企好多 game 嗰啲嘢啊，
即係好多後生仔可能即係嚇，即係會打機咁樣，咪翻 office 就唔會掂到嗰啲咁嘅嘢。I'm not sure。咁但係即係有好多假設性，即係我唔係後生，咁所以我冇辦法答到個問題，亦都冇乜特別嘅 report 話專門講嗰樣嘢。咁啊，至於你講緊嗰個 culture 嗰樣嘢咧，就其實咧就即係呢個Price Waterhouse 咧做咗個 survey 咧，就話其實啲老闆啲 executive 即係對於呢個 work from home 嗰、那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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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情況係點樣樣咧？點睇咧？佢哋最擔心就係個 culture。Right? 會不會養懶人，係咪？即係我諗呢樣嘢係一個好重要嘅，係咪？咁但係其實即係好多即係好多家即係嗰啲即係 educated 嘅 worker 咧，基本上好 professional 嘅 work on the hour 咁樣嚇，亦都有好多個 tool 咧可以幫到啲 management 咧點樣 manage 啲 staff from remote 係咪？咁啊，譬如俾好多 project 啦，係嘛？咁即係啊。即係亦都係即係你有曬所有 software 可以 anytime 都 contact 到啦，譬如 Team 啊，又可以 video call， Microsoft 嘅 Team 啊又可以 video conference 啊，又可以擋電話啊，亦都可以即係話即係隨時 message 啊，甚至乎咧你打所有嘅嘢可以 lock down 曬喺個 chat room 嗰度，咁好多時開會咧唔記得咗啲嘢。去翻個 meeting 咧，炒翻咧，好多 tool 咧可以幫到你更加 productive。咁亦都係即係 easy connect 嘅。以前你可能揾個同事，你要行去個位嗰度，而家都唔使啦 ，message 去搞掂。咁所以其實咧就即係好多形成到好多 executive 咧話喂，唯一一樣嘢佢可能咧怕咧就係個 company 個 culture。個 working culture 啊，咁呢度咧個 Price Waterhouse 做咗個 survey 啦，係咪？其實大家睇到咧都好簡單，三日每個禮拜三日 work from home 咧就最高 score 29%，但係 work 全部 five day work from home 嘅都係好高21%，咁所以基本上咧啲 executive 係冇問題嘅，啊，咁呢個其實相當之大嘅突破。咁如果個 corporate 好多，譬如尤其是 downtown Toronto 或者即係啊Metro Vancouver，exit 即係啲 corporate 開始 shift 去個 paradigm shift 咧，開始俾即係部分員工可以即係話，譬如三日啊，即係 work from home， 或者甚至乎 special need 嘅可以 work from home，you know like all time 呢樣嘢係。我哋個 corporate 嗰度都有講過話，即係好 positive 嘅啊。咁就即係佢哋曾經講過，any one time 可能有 one third 嘅人咧會 work from home。咁所以其實呢個係大趨勢。咁當然啦，因為呢個大趨勢咧出咗嚟咧，咁當然形成到好多人買屋可能買遠啲啦。At the same time 咧，其實喺嗰啲 transportation 嗰啲 planning。我都曾經同嗰啲即係 regional chair 啊、啲市長啊傾，甚至乎啲 transportation expert 傾過，佢哋要重新估計，即係嗰啲朝頭早 peak hour 嗰啲路段會唔會有同樣嘅即係擠塞嘅問題，定話係 reduce 咗幾多擠塞嘅問題？咁相對嚟講，如果發覺咧係即係嗰個traffic report 咧。話到俾佢聽係有 reduction 嗰陣時候，相對嚟講佢嘅 planning 咧要 resize 過嘅。咁呢樣嘢係即係其實唔係話影響咁簡單，影響好多嘢嘅。我就想回應一下嘅就係，其實我哋頭先所講咁多數字咧，都係一啲感覺。譬如我哋講到話，即係話工作效率嘅問題咧，你問人話你工作喺留喺屋企，工作效率係咪高咗咧咁？咁你如果問我咧，我就覺得係喎，高咗啊！我感覺上係高咗。但係而家咧，我而家最近做一個 research 嘅 project 就做到物流滾鼓啊！每朝我都要同我哋一個 team 啊，即係個 team 係 remote team 啊，當然啦。咁啊有幾個即係研究助理。咁我就覺得咧就嗰個研究助理嘅 productivity 咧就唔夠高。即係如果我就成日諗，如果我係一齊喺
校園裏面去一起做，在一個研究室裏面可以討論問題，然後可以幫他做的，我相信工作效率會高很多。所以我們看到我們剛才所說的數字，我覺得是只是 印象。我想再進一步，以後這 幾年如果大公司是要繼續進一步是要用這個多些的 remote work 的話，他們是要有些方法呢 去 measure 下，即是去量度下，即是工作效率是不是真的有這麼大的增長。因為我覺得呢，這個管理是一個很大的問題。我覺得即是怎樣去管理呢，這個重新很多大公司要重新考慮，即是怎樣去管理，因為即是不是在一起呢，是很多有管理上的問題。即是你怎樣去知道某份工作做得好呢，是不是怎樣可以即是說令到這個人除了做好那份工作之外，他有拿到應有的經驗，更繼續去進步呢，這些東西不是那麼容易即是可以 measure 到。所以我覺得還是一個步驟呢，就是公司是需要去想方法去做一些在这方面的 measurement， 再做一些决定。我觉得即 完全开放是在家里做事，这个我觉得还是一个很成熟的时机，即从corporate management 公司管理的观点来看。这个是我个人的意见，即是我没有实际数据。其实都啱的。如果你是落紧股的时候，你的同事坐在你隔离，另轉面已經可以即刻同佢開始對話。而家下咧，可能你要 message 佢，佢 ready 咁啊，可以同你講，係嘛？咁啊，睇嗰個人合唔合作嘅啫嘛。咁所以其實係 in terms of 物羅緊股嗰陣時，我睇到即係話喺 office 咧，喺個 circle 咁樣，或者係即係喺就近咧，會方便好多啊。同事行埋嚟，你不認他咩？多數你要認他，係嘛？咁可能你 busy 緊，佢要等你啦，係咪？但如果你喺個 chat 嗰度，你又要問，要 make sure 嗰個人係 available， 係咪？咁即係嗰個係有個 latency 喺度，我覺得係即係會有影響嘅。Norman， 你個自己個人嘅經驗係點咧？即係譬如你有一部分係工作。屋企工作，一部分喺辦公室工作。你覺得喺屋企工作嘅時候，你自己個工作係咪高咗咧？你自己個效率高？我冇乜所謂，因為我嘅工作嚟講咧，係主要係見人啦。咁翻公司咧，主要係啲 paperwork 啊咁成。咁都好少情況會有客人想嚟我公司見面嘅。我就好自由，我時間就好彈性，冇乜所謂嘅。但如果講翻以前的經驗嚟講，因為我以前做 regional sales management 嗰啲咧，都是衝街走噶啦，咁老細都是 remotely communicate 咁樣。咁我就覺得咧個問題就係咩咧？就係、是、如果是少見面的話咧，其實咧就會慢慢的關係咧係會受啲影響嘅。咁即係如果你係成日見到面的話咧，咁嗰、那個員工一個上司同下屬的關係咧，就會係個 bonding 咧就會好啲嘅。咁如果唔係咧，你就唔知道咧佢諗緊啲乜嘢嚇。咁如果佢有個改組嘅話咧，咁可能係你會受影響大過可能佢成日見面嗰、那個，即係變咗嚟講咧，係同嗰個份工作嗰個嘅 security 咧都會有啲關係嘅。絕對有，我就即係覺得如果做 project 啊，即係我兩個做 project 個。點解有影響呢？就係話唔係認為嗰啲人同你一齊做嘢，譬如我寫篇論文一齊寫嘅，大家做自己個飯，而係即係嗰個點樣可以令到大家好投入去做咧？咁呢個就好大的困難。即係好似頭先講，即係如果你日常有大家有見面一齊飲杯咖啡，跟住一齊翻嚟做你可以產生一個，如果你識得去管理嘅話咧，你要增加個士氣，等大家都好有興趣同埋好有雄心咁做得最好。我覺得呢個就係我自己個人嘅一個最大嘅，覺得一個最大嘅挑戰，即係點都可以。同埋個 job loyal 個 job security 咧，我覺得咧，如果唔係成日見到面嘅話咧，其實個 job security 都會下降嘅。
即係如果譬如佢想喐，佢想係要減人嘅話咧，都減咗個冇咁熟嘅人啦。哇！你又講得有理由啊。係啊。哇！其實個bond即係歸根究底都係個bonding嗰個問題。如果即係 face to face， 咁就即係好大bonding。譬如好似我哋家咁樣，我哋個department差唔多增加咗三倍嘅人 ，right？ 因為我哋做緊modernization， 有好多同事我未見過嘅，有好多即係有三分一嘅同事我未見過的，嗰、那個 relationship 咧就唔係咁，即係唔好話唔好嘅，一定係好客氣嘅嚇，但係嗰個 bonding 咧就冇咁強嘅嚇，完全即係唔係好識佢哋嘅，係要 over the time 慢慢 gradually 識嗰啲人嘅。咁呢個同埋，呢就係團隊精神啊！即係我頭先講士氣啊，嗰啲咁嘅。同埋嗰個叫 corporate culture 個文化啊，但係即係其實即係我哋做 IT 嘅都習慣咗好多係 remote 嘅 ，right？ 即係譬如 Unix 咁喺菲律賓 mainframe 喺呢個 Bulgaria， 咁跟住咧就有啲嘅 mid-range server 就去 Costa Rica 咁樣。係好多度地方啲人都唔係好識，就係識個名嘅啫。如果唔擺近期擺咗張相就好啲啦。咁如果唔係咧，就真係唔知係乜水。咁有陣時都係 base on 嗰個，即係佢做嘢嗰啲嘢個 result。咁然之後 interpret 呢個人信唔信得過咁嚇。咁但係即係如果 face to face 識過啊，有時間大家 socialize 啊，嗰個 confidence factor 同埋個 trust 係多好多嘅嚇。咁但系你真系冇忘记喎，而家我哋咧都我哋而家嘅工作环境咧就系虽然系 remote， 但系你对啲好多嘅同事咧有一定嘅了解啊，即系系暂时咁系样。咁但系你可以想象咧，如果长远嚟讲咧，你慢慢咧，你啲咁嘅工作嘅关系会即系熟嘅人会走啊，你个 project 入边咧会系 replace by 啲人系完全唔识嘅。咁如果你繼續係 remote 嘅話咧，你就冇曬啲工作關係。唔係啊，好，我覺得亦都好睇 depends on 嗰個人同埋個 culture。譬如我發覺 salvation 咧，未必一定係好 socialize 嘅，唔會即係 come forward。但如果你開始同佢傾咧，佢就會 open 嘅嚇，但係佢唔會主動。即係我發覺我啲同事好少主動 ，until 即係我哋識即係開始同佢 socialize， 咁佢開始咧就會 open 啦。咁我諗好睇個 individual culture。我個人咧就即係一個 social butterfly， 所以就好容易識朋友。咁即係阿 Hazen 係咪即係social butterfly？ 我唔知啦。咁可能咧即係唔同嘅人咧個 style 有少少唔同。其實始終 build 個團隊 remote 係有 handicap 嘅。咁但係希神，你個工作又唔同啊，因為譬如你好多，你見好多客人啊，同埋你自己同你嘅 partner 嗰個工作關係又同大公司嘅可能係有少少唔同。有少少唔同，我哋 100% work from home 都冇問題。咁完咗個 busy season， 我哋會搞啲 event， 譬如去行下山啊，跟住食個 lunch 啊咁樣。但係頭先嘅其實係嘅，因為人與人之間係要一個 human 個 interaction 咧，有時。身體碰下，譬如搭下膊頭啊，做完一個 project high five 下，依啲係需要嘅。同埋有時有啲工作上棘住嘅，出去飲杯咖啡唔啱傾到啱，一個 informal 嘅形式咧。同埋頭先 Dr. Albert 講嗰個 team spirit 啊，即係個團隊精神咧，一齊打緊仗嘅時候，可能日日夜夜喺個 room 入邊傾啦，其實係 effective 過做。即係喺屋企做，但係呢樣嘢好睇個工種咯，所以啲公司中小企大公司要諗一來點樣 monitor 嗰個生產力啊、效率啊各方面啊，如果唔係咧，就其實係又會有 handicap 喺度嘅。我就覺得我想加句就咁嘅啫，雖然我自己有大公司嘅經驗啦，咁但係我曾經亦都有啲小生意啊，咁但係我覺得。無論是大公司入嘅小生意咧，我覺得最可以培養一個團隊精神咧，就係食飯嘅時候，譬如一起出去食飯啊，或者我記得我教育中心嗰陣時細生意啊，即係中午一起坐低，一人攞個飯盒食飯嘅時候傾偈嘅時候咧，你先可以係
互相的認識啊，將大家的感覺講出嚟，然後大家的願望講出嚟咧，你個標嗰個 common goal 啊，你個 vision 啊，就喺呢咁嘅時候先可以，即、就、係、是、大家可以有機會去做啊，因為一食完飯就大家各有各做嘢，係咪？所以好多時候就係話你經過呢啲唔係工作嘅環，即係但係喺工作環境裏邊，唔係工作嘅場合，你去建立到呢個團隊嘅精神。我而家就冇咗呢個機會，呢個俾而家個機會就變咗好細啊！即係你用 Zoom 一齊食飯，呢個就好困難嘅安排咯。我 remember 幾個 fun moment， 即係 from my office， 我喺呢間公司做咗十幾年啦。呢個就係我最長嘅 job 嚟啦。我發覺咧，就我哋如果成班同事咧一齊出去野外 outing 咧，係最嗰啲 moment 係 remember 得最多，那個 bonding 係最強。我亦都邀請過去嚟我哋屋企 barbecue， 我有個泳池，咁佢哋到今時今日都講緊嗰樣嘢，即係嗰個 bonding 係即係唔淨止食飯，我哋成日食噶啦，係嘛？即係我發覺我 remember 嗰啲 moment。就反而不是吃飯，是在outing咁樣。就是沒有 social gathering， 是不是？是，就是不是non-working的 environment 裡面。是的，這個是，就是我覺得是很 effective 的，就是你會，就是那個越來越強烈的，你會 care about 你的同事的。因為是essential gathering。是。啲叫 essential gathering 啊，所以我覺得頭先你講翻你頭先嗰個即係嗰所謂嗰啲 executive， 你話誒三日俾啲員工三日去工喺屋企工作，兩日喺公司，呢個係可以即係、就是、可以好可行嘅，因為如果你能夠珍惜嗰兩日啊，佢即係嗰啲人翻到嚟公司嗰兩日。是不是一起都是同時那兩天呢、啊、如果大家都是回三天在家做，兩天 是回公司，但是大家回工的時間又不同的話呢，大家相聚的機會小的話呢，我想對公司的、那個、文化呢是有很大的影響。即是 長遠來說呢，當公司人事有變動，那些人舊人走新人來的時候，整整下呢，這個文化呢就很難即再有把握。但是這個呢就現在有些實驗在做，譬如 Facebook 已經開始，他們的 DRAM shop 是全世界的，已經不用上班了，就是你總之有能力他就可以請你做。我就不知道他們即長遠他們怎樣去維繫到他們公司的文化，或者可以甚至可以問他們，即他們是不是完全不顧及公司文化，公司文化對於他們來說是不重要的。我們公司呢就是搞不定，這是一個很久唔久有啲 gathering 嘅，即系喺嗰啲 virtual meeting， 咁啊，即系玩啲 fun 嘅嘢啦，譬如做下比賽啊，咁啊，系咯，即系好似上次咁啊，整個 photograph 嘅比賽，就即系有唔同嘅 theme 嘅咁樣，咁即系我個 theme 咧就係、是、我贏嗰個咧就係做，即系 lockdown 嘅時間做 exercise 咯，咁有啲係其他嘅，咁即係 trying to create some fun moment。even 係 virtual 咯，咁嗰個 bonding 存在，譬如話有啲人 anniversary， 咁啊又同佢整個 surprise party 啊咁樣，即係呢啲就係即係個 team building 嗰啲嘢啦，啊，咁我覺得有用啦。有一樣嘢大家都我相信都會認同，就係咧冇人中意揸車，跟住塞車，跟住揾位泊。呢樣嘢係啦。住一次。25分鐘，咁一日咧可能你去 downtown 個 meeting 咧，可能就 meet 一 meet 啊，咁啊。meeting 完一個鐘，但其實可能冇咗三個鐘。三個鐘成個 population 嘅 time 咧，其實係一個新 cost 嚟嘅。經濟學上嚟講，其實係 waste 好多時間，因為嗰啲時間冇 productivity 冇 value。咁當然有啲人就插住耳機聽 podcast 或者開會都有，咁但係始終真係 waste 好多 resource 嘅呢度。我就如果係要翻 downtown 咧，每日兩個半鐘頭。一個鐘頭落去，一個鐘頭翻嚟，然之後咧就十五分鐘去 walk 佢 office， 十五分鐘 walk 佢車站。咁所以總共兩個半鐘頭每日。即係我就慳兩個鐘頭啦。咁但係如果即係你問我願唔願意翻工咧，咁
我就願意嘅，即係我覺得有諗一個禮拜兩日係可能會好理想，因為點解咧？喺屋企工作係實在好有挑戰性嘅，因為我老婆唔覺得我喺度做緊嘢，你即係我，你都係玩緊電腦啫嘛，係咪？即係你唔覺得即係，所以好難，好多時候好難專注嘅，即係有挑戰性嘅啊。咁你如果離開屋企去一個地方做嘢咧？你無論是心理方面即是 physically 呢都是有一個 separation， 你是可以即是很專注去做事。那這個是一個 deliberation， 這個值得的，我覺得有一個很值得的，因為你我覺得在一個工作過程裡面，我覺得是一個有一定的需要。那還有你可能趁著回去那兩天，你就要跟人打交道啊，去建立團隊精神啊，即係各方面你需要做嘅嘢，你就喺嗰個時候去做。係啦，所以即係其實我哋公司有啲嘅部分，department 兩個禮拜之內，總之有一個禮拜嘅時間喺 office 咁樣。咁呢個其實個組合唔錯啊，一個禮拜三日，一個禮拜兩日咁樣。好啦，咁其實時間差唔多啦，差唔多啦，係 OK。咁啊，今晚好多謝大家同我哋喺埋一齊，咁下個禮拜我哋再見 ，OK。好，拜拜，拜拜，拜拜。